O2八強最後一場，阿澤對嘉怡。Let's go。DJ，Let's go。全部其實係毒，即刻另做另又唔理分唔分到。功課聽日教你其實可以亂做，拎住支吉他我開心就會求其亂掃掃。最掃興係你次次爭住企最尾，少咗你少咗好多好多奇趣味。呢首歌講唔出乜嘢乜嘢大道理想知，聽到音樂摁下摁下，唔好淨係為飲你嘅肢體，擺個奇怪姿勢又唔係教會姿勢，咪咁正經似屍體。有乜唔高興跳兩跳揈兩揈，即刻解決問題。放低你嘅電話，放鬆你嘅身體，要我放棄榮華富貴，我都想你同我一齊捉。All I wanna do is boogie baby。Last 10 seconds。嘅一場 locking battle 啊，冇錯。好嚟啦，我哋呢度額外一場，交俾我哋 judge， 3、2、1。OK， 恭喜晒我哋嘅嘉怡。